大家好，我係 Katherine， 今日同大家簡介一下，原來獨角獸 Shein 都有影子股炒喎。獨角獸 Shein 早前申請喺美國同埋英國上市，都冇實質嘅進展。最新就有報道話佢轉戰香港，預計未來幾個星期向港交所遞交上市申請，希望今年裏邊掛牌。消息一出，影子股份江南布衣即刻有反應啊！公司主打嘅設計師品牌旗下有 JMBY、速寫等等，香港都有分店㗎。業績方面，今年嘅上半年收入同埋盈利增速放緩，業績就唔算話太過亮眼啦。如果諗住入場嘅話，可能要小注怡情比較好。你又點樣睇江南布衣呢？會唔會搏一搏 Shein 有影子股效應？歡迎留言一齊傾。記得下載 ACAT，再加埋貓貓大風扇群組成為我嘅盟友，咁就可以隨時隨地睇到我嘅心水股份啦。